嘅腹部以下嘅全部嘅問題 R6 可以搞掂晒。正式同你講咧 ，R6 咧可以幫你6個月入邊斷根。有5個 G 嘅益生優勢，我哋有5個有專利嘅方案嚟嘅。呢個咧其實叫 R6，我哋有6個器官係好重要嘅，係幫我哋做消化工作嘅。OK， 消化系統咧係最重要嘅一個系統啦。如果我哋話健康啦，第一個我哋一定要諗到嘅就係我哋嘅消化系統。係，如果冇消化系統咧，大家食咗嗰啲嘢咧係吸收唔到嘅。入醫院嘅人啊，2個入邊有1個係肚有問題嘅，胃酸倒流啦，或者係有啲胃風啦，或者係咧吸收唔好啦，或者係咧屙屎屙唔出。我哋而家好多人啊，OK 就係呢個壓力，同埋咧不規律嘅飲食啦，同埋社交飲酒咯。飲酒係我自己本身都係從來都冇咩人逼我飲酒嘅。腹部以下嘅全部嘅問題 R6 可以搞掂晒。呢個系統咧係同我哋嘅腸胃係一齊嘅。如果你好容易濕疹啊，或者係好容易過敏，好似我自己就係好容易啲過敏咯，呢個酒精過敏啦，呢啲問題其實就係我自己嘅腸胃都有問題嘅。OK， 有啲皮膚咧好乾啊，唔靚啊，都係你嘅腸胃問題。心血管嘅病咧都好多都係腸胃出嚟嘅，會導致我哋膽固醇高啊。最新發現就係咧，我哋嘅腸咧就係其實係我哋嘅第2個大腦嚟嘅。2025年咧，呢個倫敦嘅皇家學院咧研究出嚟嘅，有30% 長期胃發炎啦，好容易患上老人痴呆症。所以要預防老人痴呆症，第一個要做嘅就係解決你所有嘅腹部以下嘅腸胃嘅問題。腸胃搞掂咗，其實你嘅記憶會提升。腦嘅呢個細胞嘅活躍度咧，都同我哋嘅呢個腸胃咧係息息相關。R6咧就係咧恢復人類嘅消化系統嘅6大器官嘅功能。所以咧6個器官咧，如果佢恢復嗰個功能咧，大家就好少有問題噶啦。所以我哋叫呢個名咧就係叫安福盾。第一個大家最清楚係胃啦，因為胃咧佢係有呢個我叫神經細胞嘅，佢會痛，你嘅肝係唔會同你講，所以其他唔會痛嘅咧，我哋都唔知佢健唔健康。好多時候我哋驗到都係癌症，都係已經係遲。所以如果大家食咗 R6咧，你日日都可以預防到呢個異常，可以咧再生嗰個細胞保護住。OK， 佢就冇咁容易咧硬化，冇咁容易生瘤，冇咁容易咧有呢啲問題咯。正式同你講咧 ，R6咧可以幫你6個月入邊斷根。有5個 G 嘅益生優勢，我哋有5個有專利嘅方案嚟嘅。第二咧，我哋要放啲好嘅菌，因為你自己嘅菌咧好容易死咗或者係唔夠。點解咧？因為我哋好多醫生啊，以前咧醫生咧好中意俾我哋呢個抗生素。抗生素咧食多咗咧，好嘅菌唔好嘅全部殺死晒。所以好多人嘅菌唔夠咧，你就失去平衡啦。多呢啲免疫系統出問題啦，或者係失憶症啦，或者係情緒症嘅問題都好多嘅。所以憂鬱症呢啲問題咧都係源自我哋嘅消化系統出問題。第一個就係要用科技，呢個科技咧我哋叫 ProbioCap。呢個技術咧係有專利嘅。OK， 佢係有一個保護層，5層嘅保護層。保護住嗰啲好嘅菌咧，可以落到你嘅大腸，同埋咧生長喺你嘅大腸，同埋咧佢識得以後都會生 BB 俾你。所以咧你唔使長期靠呢個產品。菌嘅品種都好重要啊。如果嗰個菌嘅品種咧唔夠強嘅話，都係唔可以斷根嘅。呢個品種咧 Lactobacillus Roselle 52咧，呢個已經係有專利，有呢個臨床實驗呢啲。好嘅腸胃嘅朋友嘅肚入邊攞出嚟嘅好嘅菌，再培植嘅工作咧就係有3個。第一，佢腸胃；第二個咧就係咧幫我哋咧提升免疫系統。第三咧，我哋用嘅係後生元。出邊而家有單買後生元嘅係好難貴，佢係叻入邊做嘅，佢安全性100% 嘅。第一就係穩定大家嘅胃酸。OK， 腹部嘅環境，OK， 調節翻呢個環境靚咗啦，舒服咗啦，好嘅菌咧就可以生好多嘅 BB， 提升翻你嘅免疫系統。其實第4個咧就係enzyme，
呢個都係有專利嘅，坊間最 complete 最完整嘅消化酶組合。所以呢個咧就係可以幫我哋咧6個器官咧減輕咗一半個工作。我哋有呢個澱粉酶、蛋白酶、脂肪酶。呢個脂肪酶咧，好多人食太多油嘅嘢，個膽咧已經負荷。同埋乳糖酶咧，我哋就係乳糖不耐性，就係因為我哋身體已經唔識得分泌乳糖酶啊。牛咧係有呢個酶嘅喎，纖維素酶嘅喎。我哋人咧係冇纖維素酶嘅喎，所以我哋代謝唔到啊。所以我哋好容易放屁啦，或者係好容易脹啦，都係因為我哋消化唔到嗰啲纖維。我哋第5個咧，呢個 ingredient 咧就係針對我哋嘅呢個胰臟啦，同埋我哋嘅膽啦，同埋肝嘅呢個細胞嘅修復。你係士多啤梨咧，佢入邊嘅花青素咧係200嘅，呢個馬奇酶咧係2萬喎。你要極高極強嘅先至要針對呢個胰臟同埋呢個膽同埋呢個肝可以有機會咧修復。花青素有6種嘅，但係咧針對我哋嘅肝啊、胰臟啊同埋膽嘅咧係一種嘅，呢種叫非鹽草素，有馬奇酶嘅最高嘅。R 係可以直接有呢個 delphinides 非鹽草素，可以幫你直接咧幫嗰個胰臟啊、肝啊同埋呢個膽嘅細胞咧再生。呢個咧我就可以幫大家做到呢個騰茶提取物，加速嗰個酒精嘅分解，係可以清除咧呢個酒嘅毒。早上1包，晚上1包，空肚食都可以嘅。